大家好，我係物理治療師莊子老師。今日咧，我哋就講下咧，而家坊間非常之多人去嘗試體驗嘅伸展治療啦。咁啊，伸展治療其實就再去專有啲咁講咧，就係一對一嘅被動伸展嘅服務啦。咁啊，呢一種服務咧係有啲咩作用咧？係啊，做嘅時候係會有啲咩感受咧？係適合啲咩人做呢？今日我就會為大家一一解答啦。喺影片開始之前咧，歡迎大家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嘅頻道，一齊為世界創造無痛苦條件。咁呢個一對一嘅伸展治療服務其實係做咩嘅呢？咁喺個過程入邊咧，就係會去將啲肩頸啊、手腳啊、腰背啊，平時都市人咧成日覺得可能會好緊啊、好硬嘅部位咧，將佢咧用兩樣嘢，第一就係肌肉嘅拉長佢，呢個係第一個部分。第二個部分咧就係做一啲深層嘅肌肉或者筋膜嘅按摩。呢兩樣嘢夾埋咧就係屬於呢一個伸展治療啦。咁啊，佢啱啲乜人用咧？就係一般我哋都講係16歲以上。咁啊，16歲以上係咩意思咧？就係如果有一啲小朋友啊、青少年啊，佢哋都已經係非常活躍喺某一啲運動上面，包括係足球啊、籃球啊、田徑啊、打波啊都得嘅。佢哋啲手腳咧都會比較容易處於一個繃緊嘅狀態。咁啊，就已經係可以嘅啦。咁啊，去到18歲以上，你就算唔做運動，平時都係喺office 做嘢耐嘅，坐喺度多，好擔心自己會有寒背啊、富貴包啊、坐骨神經線啊，去到50歲嘅時候擔心有50肩啊。咁呢啲咧都係會令到大家都係想正視嘅。佢又未去到話痛到咧唔喐得，但係成日覺得掹住，咁嗰件事就係覺得用拉筋、用伸展就可以對治到呢一個繃緊感覺啦。哇，聽落去咧，呢個拉筋好似好正喎，大家都可能蠢蠢欲動、躍躍欲試咯喎。但係有冇人係唔適合做伸展嘅咧？咁以下咧5類人咧要留意啊。咁第一類咧，我哋就叫做咧麻煩氏綜合症。咁啊，呢一種嘅病變咧，就係啲筋腱啊本身就比較鬆嘅。咁啊，例如咧，你試下伸直隻手嘅時候咧，會見到咧個手踭咧係會形成咗一個好大嘅拗度嘅。係啊。咁第二咧就試下咧，將隻手指公咧掂下自己嘅前臂。哇！如果你係掂到嘅咧，我係掂唔到噶。咁啊，要留意下自己係咪屬於嗰個肌張力太高，然後有機會有呢個麻煩氏綜合症嘅人喎。太鬆嘅人咧係唔適合做伸展嘅治療嘅。第二類就係有一啲內科病變，包括係腎炎啦、肝炎啦，或者係心臟病嘅朋友。咁啊，曾經咧有朋友咧，佢就覺得自己咧個心口咧揦住翳住啦。咁啊，唔知自己係咩原因，咁啊想做伸展治療，但係咧一 check 落去，原來佢係確實有冠心病，所以成日揦住翳住痛。咁呢啲人咧係冇經過一啲醫療嘅判斷嘅話咧，係唔適合咧係做呢個伸展治療嘅。第三類咧就係長期有一啲不知名嘅神經痛。咁啊，咩叫神經痛咧？就係覺得掂下佢都會好痛啊！俾啲風吹過咧，都會覺得有啲麻嘅，成日會覺得有啲火燒感覺，甚至乎咧就係有啲矮躝下麻痹嘅。咁呢啲嘅神經嘅病變咧，其實係冇揾到佢背後嘅原因，然後就淨係用一啲伸展嘅方法去做咧，咁有機會咧係會延誤就醫，冇揾到個原因就去做一啲唔適合嘅治療咧，咁係唔理想嘅。講完一啲要小心嘅地方同埋禁忌症之後啦，咁我哋就睇下坊間對於拉筋啊、伸展治療咧有啲咩迷思咯。呢一位朋友咧就問第一條啦，就係伸展治療啊，咁係咪即係話成全節
即係可能1個鐘頭或者係個半鐘頭為之一節嘅話，係咪就係全個堂咧都喺度齋拉筋啊？係咪拉足50分鐘或者係個半鐘頭啊？咁啊，正如我頭先都講啦，治療師會因應翻你咧，特別係有問題嘅部位啦，咁就會做相應嘅按摩或者係治療嘅。咁啊，絕對係啊，所以會真係成個 session 啦，或者係1個鐘頭，甚至乎2個鐘咧，就係由手腳身肩爪腕髖膝踝每個部位睇下咩問題咧，就去做啲乜嘢相應嘅一啲拉筋嘅治療嘅。第2條啦，就係可唔可以拉咁耐㗎？嗱，耐咧，咁我哋分咧2個耐嘅意思啦。第一個就係如果同一條肌肉，可唔可以拉30分鐘，拉1個鐘啊？咁啊，正路嚟講係唔得嘅喎，即係亦都冇嗰個效果啊。咁我哋根據科學嘅文獻記載啊，每一條嘅肌肉，如果你想得到一個效果，就係令到個柔韌度增加，或者令到個痛嘅感覺減少咧，就係一條肌肉假設咧就係個二頭肌好緊，咁我哋咧就會係拉30秒為之1下，咁啊做5組，跟住就完㗎咯喎。你個二頭肌就搞掂㗎咯喎，就唔好再加落去㗎咯。你再加落去嘅話咧，嚴重啦，就有機會做咗一啲不必要嘅勞損同埋破傷啦。唔嚴重嘅咧就係冇嘢啊，做完之後等於得個吉咯，都冇乜用嘅。咁因此要睇下究竟係咩問題，就要做啲乜嘢嘅。咁啊，一條肌肉咧係唔應該做得太長時間。咁啊，第2個衍生嘅問題就係，喂，你可唔可以真係做足50分鐘或者個半鐘頭，甚至乎2個鐘啊？就係假設你呢一個堂數入邊，你可能分咗10個部位去做咗10個唔同嘅動作，咁係冇問題嘅。只要我哋排除咗佢唔係一啲唔奇怪嘅病變嘅話咧，個力度啊、拉伸嗰個幅度啊，只要係得當適合嘅話咧，你係做一個節數咁長咧，係對身體係冇乜嘢太大嘅傷害或者風險嘅。好，跟住呢位朋友就係話啦，平時冇拉開筋，會唔會好容易拉傷啊？呢個都係好常見嘅問題喎。你講得啱㗎。如果治療師或者係醫師，佢唔係好識得去處理或者係評估嗰個肌肉嘅硬度係有幾差，然後咧用個力度係過猛嘅話，絕對係有個風險係會拉傷。但係就係一個啱嘅判斷，然後知道佢係咩事，我哋用嘅力度係恰當嘅話咧，咁當然就唔會咁容易拉傷啦。而身體咧有某幾個好常見會拉筋嘅筋腱咧，如果係啱拉傷，或者係一啲嚴重嘅勞損嘅話咧，其實都係唔適合拉嘅喎，亦都係唔建議拉，而且拉完之後個痛係會多咗，對個病情係冇效嘅。咁啊，其中一條咧就係後大腿膕繩肌。咁我哋睇下後大腿膕繩肌。咁呢一條筋腱嘅話咧，佢一般嘅痛症咧，其實都係如果佢係一個跑步嘅運動員佢咧攬隻腳好大，然後導致咧呢一個後大腿肌肉拉傷嘅話咧，你其實夾硬拉佢，越拉只會越傷嘅啫。咁所以係唔建議常拉筋嘅。咁至於第2條係咩咧？咁我哋將來咧將會再有一個深入嘅討論，講下有啲乜嘢肌肉係唔應該拉，或者咩問題嘅時候佢唔應該拉，我哋會再做一個專題再講嘅。咁大家要留意住先，就首先第1條就係我哋經常性喺公園度見到啲公公婆婆將隻腳放喺個欄杆嗰度拉嗰條後大腿肌肉咧，呢條係唔應該亂咁拉嘅。朋友問話肥人拉唔拉到筋㗎？OK， 好簡單答你，可以拉得㗎，冇問題嘅。再落第5條就係什麼時間拉筋是最好的呢？係早上、晚上還是點點點？咁喺我哋嘅角度啦，由於香港人咧好繁忙，你俾一個時間俾佢去做咧，其實佢都未必係可以跟到。因此我就係講緊以最
方便法就係你根據自己嗰個生活嘅作息時間啦，去選擇你可以做嘅拉筋時間。因為我定咗你俾你話朝早，其實你朝早啊，哇咁鬼趕住翻工，你又叫你再早多15-20分鐘起身拉都係好難嘅，係啊。咁啊，喂，不如叫你夜晚翻到屋企拉啊！咁你有啲朋友就會可能話，唉唔得，我夜晚啊翻到屋企個人散咗，好攰啊，沖完涼啊都碌一陣手機啊，就瞓覺啦，都唔得閒。因此，如果用科學法去解答你呢個問題嘅話呢，其實我就覺得框死咗，反而冇乜意思。我想用方便法去幫大家手呢，唔好話等自己好擔心，幾時拉得，幾時唔拉得，幾時拉得，幾時唔拉得，唔好諗。總之你想做嘅時候你就做，因為有啲朋友可能係中午時間會比較好啲呢，咁食完飯 lunch 嘅時間拉幾下，咁都好好㗎，都可以㗎。再落去呢個問題呢，好有趣喎，過度嘅拉伸會否影響小朋友高度嘅發育？點解體操運動員普遍都係矮小？拉筋係唔同呢一個高度係絕對冇關係。首先咧，人嘅高度咧90% 以上咧都係同你嘅基因影響有關，即係你爸爸媽媽、你公公婆婆、爺爺嫲嫲咧係點嘅高度咧，其實咧你嘅高度咧大概就已經定咗型嘅。咁就後天啊肌肉嘅發展或者骨骼嘅一啲刺激嘅話咧，係絕對有少少影響到佢嗰個平衡嘅，同埋包括營養啦。咁因此我哋而家咧小朋友營養吸收得多，然後佢 keep 住有運動嘅話咧，佢都會有機會一路再長高上去嘅。咁但係拉筋嘅話咧，就係絕對同呢一個高度啊或者嗰個體格上面嘅發展咧係冇乜太大影響，反而係我哋唔建議話喺16歲以下嘅青少年或者小朋友咧做得太多嘅拉筋嘅主要原因就係咧，我頭先都有提到咧，我哋嗰個 collagen 即係膠原蛋白，身體啲膠原蛋白咧，你喺青少年嘅之前咧，其實都係比較屬於咧軟嘅組織嚟嘅。呢個軟嘅組織咧，如果你去扯佢去拉佢嘅話，其實佢係會比起正常幅度咧拉得更多，好容易咧比起正常幅度咧拉得更多。咁怕做得太過量嘅時候，係會令到肌肉受損，甚至乎關節嘅韌帶咧係有拉傷。但係咧就體操嘅運動員啦，佢哋係有一套嘅拉筋嘅方法，由幾歲開始就去拉㗎啦。咁佢哋嘅方法咧係非常之嚴格監控嘅。好，最後一條咧，第7條咧就係拉筋係咪越痛就越好越有效？非常之唔同意呢句説話，因為扯到佢好痛嘅話咧，有機會過度伸展，然後造成一個拉傷。因此喺做呢一個伸展治療嘅初期啦，我哋都唔會用得過度嘅力，我哋都要同呢個病人啊或者呢個朋友咧係不斷去摸索，睇下佢嗰個痛嘅承受能力可以有幾多，同埋佢本身個體格啊係一個乜嘢嘅資訊俾到我哋。佢係本身一個偏軟嘅人啦，即係嗰啲叫做肌張力比較低啲、中定係比較高嘅人，而去判斷咧我哋究竟係俾幾多力佢，甚至乎佢自己主動嗰個痛感係幾多啊？佢個主動嘅痛感咧係對我哋嚟講係非常之緊要，所以佢嗌到救晒命話好痛嘅時候，我仲夾硬去扯佢嘅話咧，係通常咧都係弊多於利嘅。我哋而家做好一個咧清楚嘅評估，同埋了解咗病人嗰個身體體格咧，先再能夠咧作出適當嘅伸展嘅治療嘅。以下我哋就會做常見嘅一啲伸展治療服務啊，俾大家睇下究竟我哋做治療嘅時候會做啲咩嘅。而家我哋會示範最常見嘅頸部拉筋啊，因為好多人都係頸痛啦。咁呢個伸展治療上面，首先咧我哋最簡單先睇下嗰個頸嘅幅度有幾多嘅。咁而家我哋拉咧右邊
嘅上斜方肌部分啦。咁因此左邊耳仔咧就向左邊膊頭方向睇一睇下個幅度幾多先嘅。好，可以啦，落。OK， 咁呢一個幅度咧，我哋見到大概係1/3嘅頸幅度啦。咁而家咧，我哋喺呢個位置上面啦，試下咧就做一個我哋叫 PNF 嘅一個拉筋法，就係先咧同佢拉10秒鐘，2、3、4、5、6、7、8、9、10。跟住就會俾少少力同我隻手鬥力嘅，係啦，即係佢個頸咧就會向住我呢個方向去，我就同佢鬥力啦。1、2、3、4、5、6，跟住再叫佢放翻鬆嘅，我就會加少少力去扯啦。咁同時間我會問一問下阿 Man 有冇覺得扯住嘅感覺啊？有，係啦，佢又 feel 到咧嗰個右邊頸部嘅部分有拉啦，咁我唔會俾佢拉得好痛嘅。好，又係啦，10秒之後啦，跟住我就會再叫佢同我鬥力。1、2、3、4、5、6，好，跟住再放鬆晒。咁喺呢個位置上面咧，尤其是去到第3組，我哋都要 keep 住問下病人有冇痛啊，會唔會扯得太犀利？係啦 ，OK， 佢啱啱覺得 feel 到扯感覺就得噶啦，又係好10秒鐘。好，跟住我哋咧放鬆嗰下咧，我哋都要非常小心啦，要慢慢俾佢放嘅。咁呢度我哋就完成咗咧一 set 嘅 PNF 上斜方肌嘅一個拉筋啦。咁做完之後，我哋又再睇下嗰個成效咯噃。咁試下睇下左邊耳仔向左邊膊頭方向拉，係啊。咁而家咧明顯嗰個幅度咧增加啦，因此呢個伸展治療咧，我哋都係希望可以達到咧嗰個柔韌度增加。喺上斜方肌上面咧，通常都幾快見到效果。如果本身得1/3嘅幅度咧，咁一做完一組可能都會可以見到咧增加咗1/3，或者最少咧就去到咧可以有翻1/2嘅幅度嘅。接下來咧，我哋會再示範另一個被動拉筋嘅部位啊，咁啊好多膝頭哥痛啦，或者係啲腰痛咧，我哋都會做呢一個叫做下勁束或者闊筋膜張肌嘅肌肉拉筋嘅伸展方法嘅。咁首先咧就病人咧就瞓打側啦，我哋就會咧屈住個膝頭哥嘅方向先。咁第一個手法我哋就係最簡單咧，做一個靜態嘅拉筋手法嘅。係啊，咁咧就有真嘅聲音啦 ，Man 啱啱嗌出嚟啦。咁呢個咧就係齋做一個好簡單嘅靜態式拉筋。咁除咗呢個之外咧，我哋亦都會有一啲手法啦。喺呢個肌肉上面咧，我哋經常會見到有一個咧壓痛點位，就係喺個大髀外側嘅中間點嘅。咁喺呢個中間點上面咧，我哋拉住筋之餘咧，就再配合埋一個手法咧，將佢個痛點撳落去。係啦，聽到咧個肌肉都會識得嗌同埋會叫痛㗎。喺一個部位上面，一般我哋都可以15秒啦。咁啊，做2、3組。咁呢個方法咧好咧，就係同時間咧糅合咗一個拉筋動作同埋按壓嘅動作。咁喺佢一啲酸痛啊、緊張嘅部位咧，做完呢一個手法之後咧，個膝頭哥係即時會有個舒緩嘅。接下來我哋再做一個示範咧，就係成個頸背去到腰嘅一個手法按摩嘅。首先我哋要預備少少凡士林啦，咁啊搽咗兩邊豎擊肌嗰啲位置先，然後我哋係鬆個肌肉啦，同埋個筋膜嘅層面，雙手咧可以緊貼住個頸膊位置，然後就叫病人咧慢慢彎腰落去嘅，係啦，咁我哋就會咧貼住個背脊用力壓落去，咁呢個動作重點咧就係叫病人咧
同時間一齊彎腰用力嘅。跟住我哋咧可以叫佢上翻嚟啦，再做多一次貼實，跟住慢慢彎腰。治療師咧唔需要做好大嘅動作嘅，主要都係病人一路彎落去多啲。OK， 好啦，呢個手法都係我自己幾喜歡嘅一個動作，因為喺成個頸背同埋腰上面咧一次過鬆晒筋膜，咁啊病人嘅反應通常都會覺得做咗幾組咧已經係非常之輕鬆嘅感覺嘅。好，今集咧就同大家講完伸展治療咯喎。如果大家都擔心咧自己適唔適合做伸展治療咧，會唔會太肥唔做得，太瘦又唔做得，或者我傷咗某條筋做唔做得嘅話咧，歡迎大家咧留言俾我，咁我都會同大家一一